Hello，粉絲們啊，想唔想知道鵝油撈麵嘅感覺係點啊？咁呢，你就要嚟燒鵝大王食。哇！而家我要同你分享呢一個燒鵝麵啊。嗱，咁呢個燒鵝麵嘅突出呢，第一呢係用銀絲麵，所以呢銀絲麵同全蛋麵係唔同嘅。我食落去呢係一種香味呢，係你周圍食唔到嘅，係因為呢佢唔係用豬油，佢係用鵝油啊，所以呢。呢個鵝油嘅香咧，係因為咧，即係喺燒鵝大王啊，一日平均有賣到20隻啊，有呢個鵝油啊，所以咧你可以留到咧嚟撈呢啲麵，所以咧完全係冇鹼水，又有彈性。哇！我哋食麵咧個麵香味咧已經超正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鵝肉啦。哇！個皮脆，跟住咧香，跟住呢個鵝油咧滿口，但係唔會滯，即係根本咧就係阿超哥咧好犀利，可以做到咧外脆，喺入邊咧好 juicy。咁咧呢一碟係賣幾多錢咧？呢一碟咧我同你講咧，淨賣32.8，所以粉絲們唔好忘記，一定要過嚟試一試，試下水溫，睇我有壓力。